Hello，各位朋友，你哋好啊！咁呢個節目咧係 Images Live 拉闊影像第一個 podcast 嘅節目。咁我係 Andy Wong，咁亦都係拉闊影像嘅創辦人啦。咁點解會有拉闊咧？我諗好多人都會問呢個問題，因為拉闊影像嘅意思咧，其實係我哋拉闊裏邊其中講攝影個 part 嘅。咁拉闊影像顧名思義咧，就係拉闊我哋攝影嘅眼界同埋個藝術觸覺啦。咁我哋今日會有兩位朋友仔都會一齊上嚟講嘅。咁介紹一下佢先。咁有位叫做陳炳權先生啦。Hello， 你好。咁啊，另外有位我哋唯一嘅女將米青子。拉闊你塊面，拉闊你條頸，拉闊埋你個胸。我係米青子，你好。OK，咁我哋三位咧就日後都會繼續負責呢個 podcast 節目嘅。咁如果你哋覺得對呢個節目有啲乜嘢意見嘅話咧，咁咧歡迎你 email 俾我哋，或者上我哋嘅 forum www.imageslive.com， 又或者 send 嚟我 email 到 andy@imageslive.com， 咁就已經 OK 噶啦。咁你盡量俾多啲意見我哋會做得更加好嘅。咁多謝晒你收聽今日嘅節目先。咁我哋第一個主題可以話講下啲咩主題咧？不如你自我介紹下先啦。鬼識你咩？你真係俾我講先。冇錯。其實我正職咧就係做 PR 嘅，即係公關啦。咁但係就平時就會做翻一啲可能業餘啲，譬如影大家都好熟悉嘅影女女啦、影景啦，又或者可能幫手可能影下啲 event 咁樣嘅。咁因為自己其實涉獵工作方面咧，咁都幾常接觸一啲so call 都叫 professional 嘅攝影師啦。咁其實對於嗰個感覺咁良莠不齊，其實都幾心痛嘅，所以自己都慢慢咁學埋影相一份。咁希望有陣時公司揾埋啲太爛嘅攝影師嘅時候，自己可以補翻一兩張咁樣，咁啊識少少皮毛關於影相啦。咁即係你話開部大機咁教 auto mode，我會識撳個掣咁樣咯。哇！米青子都嚇死我！你話你個 PR 我係夜總會嗰啲添嘛？你去開嗰啲啊嘛？呢樣嘢唔好話俾人知喎。咁我哋睇下炳權介紹下自己啦，你都。我就好明顯咁得閒無業遊民啦。識地影相，學咗1-2年咁咯。玩嘢啊，僆仔，唔好扮嘢喎你。聽講你好專業下嘅喎。唔係攝影經驗嗰啲聽翻嚟唔係咩香港特別行政區中華人民共和國咩坐擁10幾年嗰個我都識，嗰個我都識。OK。咁你熱唔熱情如火？我梗係唔熱情啦，對攝影當然。OK，咁你咁對女女熱情係咪先？我對女女就不如介紹翻你啊。OK，咁我哋玩完之後，咁我哋亦都介紹翻我自己啦。咁我係拉闊影像，頭先講過啦，拉闊嘅創辦人啦。咁而家拉闊除咗有攝影之外，亦都有好多其他嘅主題嘅，例如啲乜嘢咧？例如我哋最出名嘅聊天區吹水，因為拉闊聊天就自由到癲嘅。咁另外一樣嘢就係我哋亦都主打嘅就係 war game 啦，war game 嘅嘢。咁另外一樣就係我知係咪 Noodle？Noodle 有冇成人區啊？我想問一問翻。暫時就未有嘅，我哋呢啲遲啲我哋可以睇下啲聽眾嘅意見。你應承咗觀眾，應承咗聽眾就要搞。你可唔可以 crossover 翻 Nike 大大啊？呢樣嘢我做唔到嘅。Nike 大大我哋係毋庸置疑嘅，佢個地位。咁得閒上翻兩炷香俾佢。應該啦。OK， 咁我哋除咗呢個之外咧，我哋亦都有我哋另外一位我嘅拍檔啦，阿 Colin。咁佢亦都係喺人體攝影方面比較多人識啊，喺大陸啊或者喺好多 fans 嘅佢。咁喺我哋嘅人體區裏邊咧，亦都係比較活躍多人睇嘅嘢。咁另外一樣咧就係會係飲食咯，我哋都會講翻多啲，即係譬如我哋日常經過食嘢有啲乜嘢。咁呢幾樣都係而家我哋喺拉闊嚟講係一個主打嘅項目嚟嘅。咁當然啦，攝影喺呢8年以來，咁喺創立呢個 forum 8年以來咧，咁我哋都不忘於攝影呢樣嘢嘅。咁對於攝影嚟講，大家到底有咩問題，亦都係你 email 俾我哋，或者你有啲咩相，你覺得影得好正嘅，俾我哋評價下，大家交流下，亦都可以嘅喎，po 上嚟我哋嘅 forum 度作品貼圖區嗰度就 OK 嘅啦。OK，咁我哋今日不如講講第一 part。
近排你哋器材中意啲乜嘢嘅相機啦？咁啊好多時即係相機可以話叫做第二個老婆啦，或者叫人哋叫老婆添。如果佢未娶老婆的話，咁啊叫老婆。咁你對於近排最想買嘅機會係乜嘢咧？米青子先啦。我最近想買，其實我自己就對於新嘅鏡頭啊，或者相機自己就唔係話追得好貼嘅。咁但係話，譬如我近排可能行開，譬如深水埗啊、旺角啊嗰啲嘅時候，其實我見到富士嗰部一部 prosumer 嘅機 S15咧，最近就越買越平，同埋唔知係咪佢哋 PR 大力咁 sell 啦。咁佢哋最近咧就好熱烈，好熱烈。除咗熱烈地彈琴、熱烈地唱之外咧，咁佢仲係好熱烈咁推㗎。咁發覺佢哋都係擺咗依部富士嘅機喺好當眼嘅位置啦。咁而且俾大家試嘅時候，其實嗰個畫面質素幾靚嘅。佢自己本身 sell 嘅咧就係12倍嘅光學變焦。咁對於一部 prosumer 機嚟講，12倍嘅光學變焦其實都算唔錯嘅。支鏡嗰個位好大碌嗰啲 prosumer 機嚟。支鏡相對地大咯，但係12倍，我相信應該都長啦，應該叫長啦。有冇你咁長我唔知啦。咁但係都 OK 我相信係啦。咁最緊要就係相對細機嚟講，其實覺得係譬如話細機都有一個好大嘅毛病，就係譬如話啲 ISO 上800或者樓上嘅時候開始起渣起得好犀利嘅。咁呢部我前幾日試機嘅時候嚟講就都算接受到。你試機即係諗住買㗎啦噃？我嗰一刻好諗住買嘅，其實但係啱啱同我一齊食嘢個朋友仔，跟住之後就同我講你睇多啲先啦，你依排唔係爭幾千萬卡數嘅咩咁？咁佢講完，我就突然間唔緊要，幫到你㗎。係咪有埋卡瑪幫我先？最新嗰個啊Angie 係啊，我都想佢幫我㗎，其實。幫你咩咧？唔知咧。我翻嚟先。OK，其實如果你要我買部咁大部嘅機咧，我情願買部單鏡機。佢嗰部機幾多錢？好浮動嘅，我見到1400蚊又有，1600蚊又有。1400蚊又抵玩喎，就算1600蚊都抵啦，講真。係咯，即係2000蚊樓下買部12倍 zoom 嘅富士機窗名啲色靚嘅，咁愛嚟一般應用去下沙灘都抵啦，zoom下啲女。唔係跌爛咗唔心傷咯，有時即係。咁你有錢唔同。咁唔關事㗎，咁有時講真句，你呢啲咁嘅機。又單鏡機都會跌落地下碌爛副鏡啦，你都唔係未試過啦，係咪先？呢啲正常嘅嘢嚟㗎嘛，係咪？咁變咗嚟講，跌爛咗唔心傷嘅又 OK 喎，我覺得 valuable for money 係咪先？用咩卡㗎？應該係用 CF，我冇開過佢嚟睇。咁可以接受嘅，如果唔係用嗰啲咩 XD 啊嗰啲。奇奇咧咧嗰啲啊嘛。唔係因為你 CF 就即係我依家投資1600蚊啦當。咁我買 CF， 我買張16GB 32GB 對落去，我唔用部機嘅時候，張 CF 都仲可以用啦。係啊，好過我買張嗰啲4GB 8GB 嗰啲 XD， 然後最後用唔翻嘅，咁啊好蠢噶嘛呢件事。唔係我諗，即係長線投資嚟講係唔抵。新一批嘅機嚟講，我諗富士都唔會再用 XD 㗎啦，好似話係啦。咁變咗嚟講，如果用 CF 啊或者 SD 嚟講咧，咁嗰個應用程度好平嘅，講真佢4GB 8GB 值得幾多錢啫？咁如果你話呢部機，佢擁有一個長鏡頭，咁如果你話去一啲生態攝影啊，譬如影下雀仔啊，行下山啊，又或者生態包唔包括人體嘅？呢樣嘢我哋下一集，我哋可以下一集喺個專家同你研究下，係啦。OK，咁如果係譬如演唱會嗰啲咧，其實都可以用到嘅，因為如果你話高 ISO 唔起渣的話咧，咁喺呢方面，譬如追星嗰啲朋友仔啦，影 model 嘅朋友仔啦，即係中意喺菜街影女女嗰啲咧，如果你輕便啲嘅，唔使一定用單鏡機嘅，咁都幾方便喎，舉起手就可以用得。冇咁嚇人嘅攞部呢啲機係。但係其實講真，嗰啲女女唔見你咁大部，又唔中意，覺得你好。咁呢個係心理上嘅問題啫，純粹係，唔係個分純上。唔係，如果你問我咧，我中意啲乜嘢咧？我近排見到部 GF1 就幾爽嘅，GF1 同 Pen 2多啲，其實幾爽嘅。咁但係你如果講 GF1 嘅個對焦速度快啲啦，咁同埋即係佢唔需要話一定要夾鏡頭先做到防震。唔係兩部一樣嘅咩？我記得就。